喺呢2個禮拜裏面呢，係要不停去傳福音俾自己。原來我哋好多時喺講台去講道，我哋會揀福音主日，或者揀呢啲係俾基督徒，呢日就係俾特別嗰啲未信嘅人。但係原來我哋同一個信息，我哋應該係俾信咗嘅基督徒同埋未信嘅人，因為福音係依然要俾傳俾呢班未信嘅人，而當然同埋俾呢班佢哋已經接受咗耶穌嘅人。只有福音佢喺佢嘅裏面不停嘅去流露，佢哋嘅生命先可以得到改變。係俾我裏面喺我心裏面係一個新嘅啟發。我以前會覺得點解要開多間教會，或者一間教會咪夠咯？佢激發咗我，其實我哋應該要開更多嘅教會。無論係咩宗派，其實最緊要係人民可以認識到耶穌，讓我眼光更加大，個範圍更加闊，睇到福音嗰個爆炸力。其實一直以嚟，福音係可以改變地區，可以改變世界。我侍奉嘅地方喺利馬，係一個好多華人嘅地方嚟。但係我哋華人嘅觀念都係福音就係傳翻俾我哋華人咯。透過課程再一次去睇福音，讓我睇到我唔係淨係要去傳福音，或者去愛依班我哋依班嘅華僑或者華人，係神教我哋去愛我哋身邊每一個人。我哋唔係淨係喺華人嘅社會要有一個影響力，係成個嘅利馬或者秘魯有呢個嘅福音嘅影響力。